阿大千秋，家姐推細佬大千秋。咁樣推嘅你？得掂喎，小心啊女，撞埋呢度啊！唔好咁高啊！唔好咁高啊！好啦好啦，唔好咁高啊！唔係咁打落去嘅你，你要慢慢嚟。撞到你啦女，你褪開啲，撞死你！褪開啲女，撞埋落呢度啦。嗱，你跟住泵 head 啦嚇。誒，落啊，放低手，放低手，放低手，係啦。哎呀！唔係咁樣打落去㗎女啊！你要慢慢推就得㗎啦，你唔使打啦，咁你手好痛㗎。哎呀，暈啦細佬真係，跌咗落嚟實啦！阿細佬做咩啊？望天空嘅你。